家好，我係 Yanny。3月份啦，大家一齊嚟睇下英國嘅 PV promo 有咩禮物啦。咁120 PV 咧就會送呢個Tangerine 嘅精油啦，金骨精油15ml 好大支㗎。咁咧呢支 Tangerine 嘅精油咧，其實佢含量，佢嗰個檸檬烯嘅含量咧係好高㗎，佢係第2高嘅，咁有70幾個%。咁因為佢檸檬烯嘅含量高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對於我哋增強免疫力就好有幫助嘅。咁我咧就會將佢咧用嚟咧滴響個腳板底，每晚喺度搽腳板底咯，就攞嚟增強免疫力嘅。另外咧，因為咧 Tangerine 嗰個味道咧，嗰個香氣咧好宜人㗎，好清新啦。咁所以咧，我亦都會攞嚟擴香啦。咁同埋咧，我咧會有時會攞嚟滴落水飲㗎，滴一滴落去水嗰度飲。咁啊，對於腸胃嗰啲又會好好嘅。咁然後咧就去到190 PV 就會送呢支油之餘咧，就會送一嚿番梘嘅喎。咁咧嗰支咧就係薰衣草燕麥香梘嚟嘅。咁咧呢支油呢支梘呢隻梘咧係咁多 Yarn Living 咁多隻嚿梘裏邊咧，就係比較保濕啊滋潤嘅一嚿嚟嘅喎。咁但係你聽到燕麥咧，佢裏邊嘅質地咧係唔會有一粒粒嘅，因為佢已經磨到碎晒先擺入去個番梘度嘅。另外咧250 PV 咧就會送咧Lucerus 嘅檸檬 hand cream 啦。咁呢一支 hand cream 好方便，因為佢有埋個泵泵咧，係一陣好檸檬皮嗰種香氣嚟嘅。咁我就會擺佢喺個廚房嗰度用嘅。咁另外咧你亦都可以咧平時咧擺喺個浴室嗰度咧，洗完手啦，咁你咪可以搽一啲攞嚟潤下手咯。350 PV 咧就送 Carry Sage 咧就係快樂鼠尾草。快樂鼠尾草咧其實係其中一支咧對女性好好嘅精油嚟嘅。咁佢可以咧平衡你嘅荷爾蒙啦，舒緩到一啲經痛啦，或者一啲經前綜合症嗰啲症狀啦。仲有咧，佢咧更年期嗰啲症狀咧，佢都可以舒緩得到嘅喎。因為佢可以平衡咗佢個荷爾蒙啊嘛。咁同埋咧，佢咧對 depression 咧一啲有少少抑鬱症啊啲咧都好好嘅。咁你去用法嘅時候，嗱，如果我用喺咧經痛啊，同埋經前綜合症啊，或者想舒緩下一個更年期嘅症狀嘅話咧，我就會將佢咧稀釋咗之後，就會搽喺我哋嘅小腹嗰個位置嘅。咁另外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咧腳眼高少少咧嗰個位咧，其實係一個我哋子宮嘅反射區嚟嘅，係入邊喎，即係兩隻腳啦嘅向內邊嗰兩邊咧都係一個子宮嘅反射區，我哋亦都可以咧搽喺嗰個位置嗰度嘅。咁另外咧 Carry Sage 快樂鼠尾草咧本身佢係一個好香嘅精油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將佢調配成為一個香水啦。咁我哋成日有啲朋友咧就會直情都唔會再溝其他油啦，就咁攞呢一支就做一個香水，咁都可以㗎。咁可以咧平時多啲喺屋企咧擴香咧，咁對心情啊各樣都會好啲㗎。順帶一提咧，其實咧當我哋如果我哋話有時唔想搽油或者想香之餘又可以吸收到佢啲功效嘅話，其實擴香咧，因為佢直接入咗我哋身體，其實佢都可以幫到我哋嘅身體嘅舒緩嘅。咁另外咧，去到450 PV 咧就會送 Believe 啦。Believe 咧就係一支叫相信嘅精油啦。咁你要相信自己啦。咁 Gary 咧覺得我哋咧人生我哋一度成日要向住前望啦，所以我哋必須要有好強嘅信念去相信自己，我哋可以做得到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所以佢就 brand 咗呢一支 Believe 嘅精油啦。而且佢除咗話相信自己之外，佢亦都係相信別人，同埋咧相信一段關係嘅喎。即係所以同一啲咧
一啲伴侶嘅關係咧，大家要相信同埋相信呢段關係，咁然後我哋先會繼續落去甜甜蜜蜜噶嘛。咁所以咧，多啲用呢一個咧，無論用喺自己度，用喺伴侶度都係好好嘅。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先。如果咧你有咩問題留言俾我，我會盡快覆返你。拜拜。